有乜半場？啱啱踢一場。好啊！抵啊！抵啊！好彩有波學生喺度打埋個節奏。係啊 ，OK 啊，好波，好嘢好。想做俾人哋入，但係我你一個企喺前面，人哋翻晒後面，你又翻。咪住時都見到你咯，你最撚受惠，你知唔知啊？後尾特登放開俾你啊！特登叫守埋一個喺後邊得㗎啦。華文都唔理你啊！俾你嚟啊！跟住沙華話：次次佢都喺度等，等乜撚？OK。三係嘛？喂，又3打1。盡開大冇，反而你哋啲人撚曬啦。OK 啊，你幾球都前面好危，好制到危機啲啊，爭少少。冇制個頭冇事嘛。我想抽啊！好嘛，出過去算咗啦。咁啊太過。可唔係個收銀員咧，唔足咧，即係手勢咧。咁慶祝手勢，哎，點樣入得靚啲啊？諗定點樣慶祝？點樣入得靚啲啊？戳過去啊！幾型嘅嚇，波都成。唯一唔入嘅方法俾你揾到。收咗錢咁梗係食處就冇算咯。又冇明通常咧射柱射明先有新聞睇㗎嘛。你就咁入波撈過一次啫嘛，射柱射明啊！呢球真係咁過啊！路咗嘅朋友都有講呢幾句，有重播兩次，重播都有兩次。肯定係每一條柱嚟射啦。呢真係做。係啊，哥。我球係第一球一定有嘅，你咁有責㗎啦。可能唔落雨咧，個波唔似咧，啱啱好嘅。冇計埋個心度嚟嘅，會計落咗風係冇計啦。你睇風水先。你着錯鞋啊！咁算啦，咁你攞大中死咗。你翻個飲咗都俾我。唔係，唔好話，我未翻過工。你又揾我？聽日睇。咩？今日唔翻工？今日雙數喎。今日翻工。聽日真係唔使翻。呢個我未翻過工，我其實冇翻工㗎嘛。呢樣你買餸㗎嘛？佢哋知道。唔錯，跟你。係咪翻啊？有位啊？出街咯！有冇位啊？我賺 TV。啊？有冇位啊？而家有冇位啊？唔係你 PayMe 嗰另外一邊。頭嗰邊啊？之後咩啊？嗰邊啊？我都知道啲魚仔啊嘛。個窗好全嘅。咩？我拍咗個車叉電。咩？呢個？係體育館。體育館啊！好撚遠啊！體育館幾錢啊？拜拜。體育館差幾錢啊？拜拜拜拜。兩個七。兩個七。好啊。嚇？中咯。誒，你唔拍落去下邊北商場？北真人時都仲貴啊嘛。體育館都唔平啊！通常日東同埋日東或者即係去邊度差到邊度㗎我。有幾多個係keep 住喺中段？我咪會每幾多個 friend 有冇啲咩 friend？咪自己餐。你又半年多有傾緊啊！嗰個咩中怡嗰個，唔係中電嗰個，中電元檔，佢有車隊喎，兩個六喎。佢嗰次我喺富東社貨區叉電，佢兩個六，但係佢過嚟 sell 我咯。我想壓佢兩個字嘅。佢個快叉嚟喎，120啊嘛。佢嗰次嚟 sell 我唔係的士嚟嘅，佢話唔係車隊都可以 join 嘅。邊個啊？應該有關嗰時候跑嗰個。我唔知喎，佢話佢係 sales 咯。佢話佢係中電嗰邊 sales。中電。佢話幾多錢啊？兩個六。嗰日佢 exactly 喺中電站嗰度 sell 啲人，即係嗰個，但係佢都15分鐘啊嘛。
15分鐘搭喺個貨車場入邊嘅。15分鐘之後要俾錢，咁你要俾錢嗰度好撚貴㗎，卸貨區啊嘛。健康院嗰邊嗰個。係15分鐘。免費嘅啫嘛。咁啊，但係嗰個用講免費都冇，所以咪之前咧就叉電就去日東食嘢，200蚊就4個鐘免費。係咯，而家冇咁係而家。依家要俾5蚊啊嘛，即係你嗌佢俾20蚊佢。而家就係同你一去到邊叉到邊咯。依家喺體育館叉咯，但係叉得好撚慢啊屌！係啊，呢一2個啫。你嚟緊我諗住去日東，唔係日東咧嗰度有啲標位嘅。嗰個係邊間嘅？我唔知喎，綠色嘅，好似澳洲咪綠色，佢冚住咗。有揸車走。有揸車，但係未走住。等到你走佢走㗎，你走應該10點咯，等埋咯10點。等咩啊？等差多陣啦，屌架車冇電啊！喺度等一陣啦，10點。咩啊？冇誠意。喂，屌你差唔撚多啫，等多陣。好撚啲人阿爸話等23分鐘。咩啊？喺體育館喎。我開機俾人屌撚死啊！兜你咪得咯，我兜你咪得咯。你有車喺邊啊？佢就係等你講呢句啫嘛。你有車喺邊啊？我揾唔到我個膠。你有車喺邊啊？係啊，車喺東匯城。東匯城體育館咪一撚樣隔離啫嘛。但係而家走咯喎。但係你 Tesla 你邊度充都得啦。有冇 Tesla？我而家去路邊，叉路邊，啊幾分鐘1個鐘後叉。但係啲人話成日叉快叉都唔係太好。係啊。哎呀！差快差唔緊要，我幫教咧，Tesla 咧，嗰個人放錢啊，租俾佢，佢跑咗13萬咁啦，如果唔係跑13萬，我俾佢嗰錢7萬啦，佢跑13萬，即係跑咗6萬幾，已經死咗啦，死咗喎！幾錢啊？冇換㗎啦。係咯，我13萬免費換，我 MG 嚟㗎，15萬，6年15萬。哎呀！有波添喎你。係咯，但係你識唔識整到佢部機㗎？唔識就用我個。識啊。有腳架，有得領嗰個嘢就得㗎啦。誒唔係啊，有啊，呢度有啊。點唔係？係咪同一支咧？最驚就係咁啊呢個。定係直接用我嗰部算？佢錄緊，費事啦。佢錄緊啊，費事喐佢啦。我諗住。唔係，就係因為佢錄緊，你喐佢先難。
哦，唔怕嘅 ，OK 嘅。哇！呢支輕便咁多嘅，呢支細支啲，嗰支我 keep 咯，而家咪就係呢嚿嘢同嗰個腳架都係我 keep。我想叫，我想可能唔好開咁高添。係啊。好似爆出嚟。應該係驚我水快上。去得，散第一。係 OK。點啊？冇咗好跌晒。點啊？移去中間少少。計㗎啦，算啦。好波，4打1，4打1。好波，老闆。大撚鑊。點轉嚟㗎？快啊！俾啦。哎呀！好，哎呀！有冇3萬？好波，Andy。咁淺色嘅點解呢度波？我覺得唔係好好睇嗰啲。迪卡龍。係啊。最貴嗰個啦，但係都唔好睇。好似世界盃嗰個都幾好。呢個係歐霸杯喎，睇到。好色。歐霸杯。少少咯。換你咯，但係早嚟啊嘛。主要你收埋我哋講擺個超入邊啊！嚇，你多個馬前面。你諗下9型右閘，阿博仔左閘，係2把刀喺度。唔係咯，變攻變閘啊，知唔知？咩死過啊？南沙啊嘛？係咩？啲土係粉紅係嘛？即係土南沙，你記錯咗個名係嘛？都係土啫。啲全部曬嚟度喎。前鋒喺晒我哋度，你當阿樂仔同阿古嗰啲流。有啲都唔係，嗰啲係後備第3梯隊。講嘢啦，做緊音㗎，阿石老闆。邊個啊？唔係嗰啲第1梯隊嚟嘅啲，輸波先換佢出去㗎嘛，明唔明？咁飲嘢啊？今日飲嘢啊？得啦，多謝。我想要杯喜茶咯，睇唔睇？嚇？你條尾啦。你叫阿聽去攞㗎。捉下中場，咬喂！
波車兩下。邊個得你啊？係啦，手矛而家慢慢跟住恐人啊！係咁，嗰啲又冇包嘅。我啱啱初盤嗰度又冇諗過咁快，咁快到嘅佢已經。過多2蚊嚟嘅。自己起勁慢，你又3。係咯，嗰球浪射喎，大佬。小禁區打飛機喎又。得幫你啊！好多人幫你啊！係咯，你全部走嚟上去咁點？哇！休咗我哋。係啊，要換啦。頭先有話第2個邊個輸，冇人肯去。因為咁樣慢啲嘛。睇唔過啊！有啦，夠咗啊！有，喂出線，自己都咁樣，用手得㗎嘛係嘛？佢幫控過咗用手啊係嘛？要哇！好錯啊！歐啤拿咁咗下，間少慢得滯，我過咗佢不如即刻慢。你一定要接波。係啊，我慢咗。你慢咗，我一定係個身啊手啊一齊嚟嘅。我自己搓完自己唔夠夠，仲要擺緊牌。哎呀！竟然〜哇靚啊！哎呀！嗰邊啊，你大嚿啊！3打3啫。啊好啊。4打3。係好嘢喎！你睇佢而家啲同學慢佬，真係慢嘢。係咪啊？慢得幾緊要㗎？我追唔到，呢個唔係當時嘅。大家啦，大家都已經慢住咗。衝嗰段嗰個，已經衝嗰段。我衝嗰段。有啊！係啊，呢個啊，係啊，買咗個。
休先上嚟。你孭咗啦後邊啊！你話我啲動作，阿方啲動作先誇張啦，我嗰啲已經係誇張咗好多。係啊，誇張我好多，我嗰啲動作係可以抽嘅，可以唔抽，佢嗰啲係必抽嘅。唔係啊，佢自己一個唔。比賽啊 ，Benny 喂，防住啦！有天仔都啊，見到就我變咗係佢咯，另外一個我唔咁我冇氣，我睇咗佢哋啫。咁我睇到你哋，我唔蝕俾你啊，大佬。南山做嘢，成日個個都唔喐啦，交咗波企喺度，點踢啫？推住！走位永遠搞唔到咗你啊！我哋都話。慢做！哎你啊！哎呀！好。呢條爛咗你邊有啦？企咁遠，入唔入去？哎呀！我粒波就跌緊喺度，呢個快手埋過去，我跌㗎啦已經。黐腳就係俾你黐腳就係。唔呢嗰陣死埋，真係。唔係啊，因為唔係我自己啫。後位度咧，我覺得俾人啲啊。講真嗰球你入嗰球波啊，中間嗰兩個點會甩到你兩個翻嘅我趁咗嚟跟住 Andy 你中間㗎嘛，佢兩個人掹。龍仔攞埋，哇！點解會甩到你？俾你咁輕鬆可以攞到個波彈到。佢入射得靚啊嘛，佢哋追佢唔到嘛。唔關事啊，咁你預咗人哋入射，你企個位咪錯咗啫。你兩個掹係嘥咪一個喎，你兩個打三個啫嘛，我跟住你㗎嘛。睇通咗啦，肥仔。翻去，好。嗰啲嘢中意寫。呢個交俾你嗰球，你冇見我交俾你啊？有啊，不過就射得唔好啊，射得唔好，我有見到射到波啊！係咯，我就話你咯，你都入線緊，我都見你入線，我都交俾你。
轉波舒服好多啦，換咗位佢都俾唔到點啊！呢啲俾翻佢都唔使諗啊，變完身可以俾阿 Jackie 搞掂啊！俾即係現界位空嗰啲佢俾唔到啲，都唔使諗啦，得俾佢，係咪先？即係一睇到。再做啊！再做啊！你因為就係佢唔會等埋嗰個上嚟呢個，都知道得翻一個喺度冇機會嘅，一擲上緊嚟，佢就冇話等埋上。俾唔到嘅，俾人兩三個鐘頭。死喎！射好嘢，我成硬射佢唔到嘅。呢球再勁啲啊！收到啦，唔算好勁，再勁啲佢就反正幾球角球開俾你，你頂到嘅喎，但係你嘅頂唔係龍門方向喎。邊球啊？邊話？幾球開角球你都頂到啊，兩球都頂到，但係你就完全唔知點解係反方向咗，唔完全冇乜印象啊！頂得兩球啊？頂到，有整翻出嚟俾我啊！兩球都頂出去咗。證明你交叉咯。我攞頭都咁滯嘅咯。唔放打中間位嘅。1分。冇扭啊！有得波唔扭？唔得啊喎！成功，你俾啲咁難點嘅波啊！打得幾爽喎，三友。慢做，慢做，慢做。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攞住先。車隊嗰啲啊，嗰啲貴好多啦係嘛？依家打電話定咩啊？唔使㗎，你唔話人哋辦到㗎，你唔撚話唔係喎，佢啲車隊啲街電唔到喎。唔係喺新我知，我街啊，街一般唔租你啦，佢嗰啲話 Apple 㗎嘛，貴啲㗎嘛，貴好多，7人嗰啲，我都未叫過，可能電話都得嘅。嗰啲7人點樣收費㗎？跟標嘅啫。嚇？即係好似我標咪快啲㗎？唔係喎，我喺深井咁都係跟但係佢出人哋㗎嘛，唔係，但係佢錄人哋㗎嘛，打電話嘅。佢錄人車㗎，你錄人車同呢啲車。你 WhatsApp 我幫你叫車咪得。6人同5人一樣。啊？6人同5人一樣。9折咯，9折啊！9折啊！係啊。都係跟標嘅啫。揾我哋跟標緊9折。我171咯，我跳標咯就諗，我冇錢啦，我就不過就171咯。深圳
晚翻嚟，梗係冇節嘅，邊有時間冇？有打夠時間。深圳灣接可能打車隊有，但係你電話啲唔俾入㗎嘛，車隊先俾入㗎嘛。車隊嗰啲先俾入，我全部車隊嚟嘅。車隊俾入嘛，佢普通嗰啲唔俾。係啊，我就係行過咧，Andy 叫我嗰日行過去同佢講話翻元朗得啦咁講。係啊，直接問佢得㗎啦。你如果費事，佢都問咗2架係嘛？佢一架佢話有下，係咯。即係計下解有下。即係佢話預咗啦，總之就。唔係唔使㗎，你上車，如果你深圳灣去。哇！靚熊仔。去深井唔使啦，都差好似爭咗20蚊。特登過啊！係啊，唔使特登過啊。係啊，正價啫嘛，冇嘢㗎。我翻大嘅元朗都係價130幾蚊㗎嘛。平咩？係啊，深圳灣6人直落。深井可能會100零200蚊。深圳貴啲㗎，深圳遠啲㗎。哇！深圳送阿石。喺度聲講啊！咩？射咗我嘅就抽埋，射咗乜嘢啊？一射就爆咗喎，射爆咗。阿古熱身啦！好偷過喎，你講啊，Simon。哦，你隊長嚟㗎嘛？哦，踩咗你，哇！個釘踩落。係啊，釘。你射上去啊嘛？你射落去就喺優劣唔啱就釘下你已經得。喂，射到喎！打喎嘛？係咯，傷口喎。換人喎，你哋。加油喂！佢係踢到人哋踢到你，我都睇唔到。射瓜係後腳喎，佢選喎。點解嘅？阿優，我搶咗阿優前嗰個點，跟住就起腳踢到。哇！佢真係同我一樣。冇咁話狗爺啦。你冇選咯。人甩咗，都係穿咗。好在你喂，壓多啲嚟。哎呀！死狀。交俾你嘅點解？人哋攻緊，你都要走位俾人哋㗎，大佬你唔走位，人哋點教？所以你哋踢波唔喐，好雜嘅。佢哋慣性喐啊，慣性走位咧，佢哋造成習慣咁樣嗬，不停跑走位咁樣。追埋追到啊！小心啊！係啊！
逼翻佢，逼翻佢。好波空。牌啊！點解出緊晒牌？九爺你企喺度睇，九爺影晒你㗎。個波追冇追個波嘅，追咗嗰個波又。係啊，都話啲人擺身後面咁。擺晒人哋心機拍嘢。成日追打翻上位啊！喂，打翻上位啊！打翻上位啊！呢邊上啦，揾人。哎呀，錯晒。哎呀！吹啦！你後邊咁樣勾落去，一定係抽多一球咯。唔該啦。哎呀！即係佢哋係啊，即係連埋個贊助已經俾咗錢。翻下得晒啦喂！即係總之唔贊助當呼機咗啦，係啊，唔好贊助幾多先啦。總之你時期嗰 part 一定俾晒啦，係咪先？可以猜定啲，可以猜定啲係啊。定啲啊嘛。喂，唔可以 follow 啊喂！係，佢個成個工程幾耐整到啊？唔係啊，即係按年底喺度，佢2-3個月搞掂埋應該。如果成個應該未。出年啦你。幾錢啊？最尾一個標幾錢？有冇話咩位貴啲平啲啊？定全部都係1號統一啦？哎呀！咩？一個位，全部獨立標啦。唔知係咪獨立標？應該係啊。即係跟翻自己人㗎，跟翻即係嗰個位係你㗎啦。最遠最遠。啊！抵下俾其實遲咗啊！哎呦，冇嘞啩！哎呀！落雨啦！係你喺度。新聞啦，新聞。頭哥只係石嗰邊路嚟。喂，粉紅衫加油喂！踩定啲，踩定啲，多啲溫鋪嘛，即刻。好，哎呀，靚波嚟㗎，高帥！喂！唔入。
喎，新聞。阿 Ben 你點解離開阿 Andy 咁遠嘅你？都唔跟佢走嘅，俾佢咁輕易攞波。好多時都係射嗰啲，即係我哋自己射。轉埋身俾波得嘅。嗰個位邊度俾佢轉到身？轉到身都要對住佢啦。喂，藍色啊，貼身啲，企好啲喂，貼身啲喂。咩啊？哇！你老哇！講真嘅，使唔使咁大啊？喂，呢個位係弱位嚟，都話即係對住其他隊都冇，係啊，自己隊先好啲。good ball，靚啊，黐得實啊，呢個好 good 啊，一定黐得啱啊，做得好啊，做得好啊，冇俾咁輕易攞波啊，貼實啲啊。三文，三文就去，槍咁前嗰就去到。藍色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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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藍色。好明顯啊 ，check 過出嚟㗎。而家先講大字，我要大睇。哎呦！走空位，走空位，走空位。好靚晒，謝君。哎呀！靚啊靚啊靚波靚波靚波，靚波靚波，做得好啊做得好啊藍色。試下佢，哎呀塌嘅屌真係。去啊！追晒啊！黐實佢！靚波，黐實，係靚啊！係啊，黐實啱啊，做得好啊樂。你講唔緊要喂。咁多人換嘅你哋？你哋3個啊？藍衫冇人啦。你哋咁多人換嘅粉紅色。一樣咋？唔係應該多一個喎，咁又係咪啊？好啦冇嚟。走開啊！俾空位啊！俾空位！俾翻劉希健嘅矮，張嗰邊冇人。走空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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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靚波！OK，good 啦。
喂，黐得好啊，阿樂追得好去，追得好啊，樂。溫夫已經有交代啦。靚嘅溫夫係靚嘅。係啦，溫夫有交代啦。黐實，追佢！哎，小心！哎呀，小心啊！有冇事？你做咩擁人啊？呢個？我諗矛嘅你，飲酒又矛，踢波又矛。下球。係冇人幫嘅，你中場唔喐。好嘅，出翻嚟㗎。後防加油啊！好啊。追殺人啊你！揾人追！黐實佢！四萬。估你唔到啊！我一個都有好難搞，我諗佢以前即係佢哋過唔到有㗎啦，準備先啦，大佬。加波走位，人哋最難得係呢啲㗎啦。你調翻轉你做防守一樣㗎嘛，人哋走人哋交波你點打？人哋一拉開你，我交咗個波，你就輸㗎啦，成波咁叻。好嘢，好。邊個未出過嚟啊？你嗰個位最，如果冇個 friend 邊個位你換啊？等佢嗌咯，唔會嗌㗎。唔係啊，因為中間個位係搞得相對好嘢。加油啦！中間邊個係？哎呦！好嘢，追翻！轉啦！好嘢！哎呀，唔好。OK，慢慢做翻。要吹啦！好嘢！我哋波。開埋四球啊！最後邊個攞個？冇力㗎，就咁落係得。唔係啊，冇腳架應該轉唔到啊，咪轉到嘅，佢擺張凳度，但係矮啲咯，同埋遮晒嗰時。有片好過冇片啊嘛，都有交代。有個交代，都用過啊，都用過，拍到。之後再俾人都係為咗個禮拜6日之後，佢嗰個節目就係睇片啊，喺屋企。而家一個禮拜有2場片，咁咪星期6日喺度睇咯。
哇！影到！fan，五嚿水一球，5嚿水，俾條片你。好靚啊喂！有爆到！影到，5嚿水啫嘛要。阿哥咪教我點射啊！哇！喂，四打開。佢嘅。四打喂，後防全部喂，前面3個，得阿估翻。嘥咗阿杯入球咁靚嘅波，之後俾阿一人。你全部後邊都上埋去都冇人加。冇人射到佢入波。但係天狗俾個彈喎嗰個。一搞到輸啦！你咪由3個同一齊打開啫。唔係啊，同埋你後上已經係4打3冇人翻過嚟，咁真係冇翻緊。轉啦！哎呀！去後面。好嘢，邊個？有啦！哎，有啦！睇位。哦！差啲成為呢個籃球。喂，冇爭波兩個。最左有人啊！你靚一球，推唔到人。哎呀！喂，粉龍！我嚟。喂，粉龍有冇？會啊！跟住出產有個窿度，有個窿嗰度有個凹凸嗰啲咧。啱啱有個粒位啊，有個界嗰個位啊。啱啱有個坑啊嘛。係啊，嗰條坑就係。小心嗰度啊！我哥就係嗰度挑嗰隻腳㗎。係啊。推上嚟先啦！喂啊！提佢啊！射佢！好波，估！好波估，好波落。兩個喎。